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ichael 啊，多倫多地產經紀。今日帶大家睇下 Richmond Hill 一間好靚嘅獨立屋。我而家喺呢區咧就係 Bayview Wellington 雙車房獨立屋啦。呢個位好靜嘅，咁佢做咗 interlocking 啦，你見到入邊兩個車房，出邊咧泊咗3、4個車閒閒地嘅。咁入到去上面咧有4間房 ，walk out basement 喎，佢連個 basement 咧做咗2間房噶啦。咁同埋一個大嘅 deck 好靚啊。咁最緊要個價錢啊，佢嘅價錢咧開價159萬9。咁160萬以下嚟講咧，有呢個質素咧，你真係要睇一睇啊！如果有興趣揾阿 Michael 啊，咁我帶你睇下呢間屋，同埋再介紹呢一區好冇？咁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